我爸喺入邊大角咀嗰邊做嘢嘅。咁我媽有時就帶我搭巴士過嚟。通常去揾我爸之前咧，我媽都會喺呢間添記士多嗰度去買啲嘢飲啊。咁即係俾我爸飲啊，我哋又喺度飲啊，咁樣玩下啦。我哋四兄弟嘅，咁啊周圍扎扎跳嘅，經常都咁，所以喺嗰啲五金鋪咧就有少少危險。我哋嗰時咧就玩一段時間咧，我爸咧就叫我哋唔好再留喺度啦，好危險㗎。咁就會叫我媽咧就帶我哋去對面呢間以前呢個單邊位咧就係一間叫做愛德華餐廳嘅。咁我哋又會喺度食啲茶餐啊，咁樣玩一輪，咁啊好開心咁樣就度過一個下晝咁咯。但係嗰陣時驚我阿爸㗎，因為我阿爸嗰陣時比較惡啲嘅。咁但係而家大個翻就發覺，其實我阿爸就好通情達理嘅。即係佢細個惡嘅時候咧，就因為我哋嗰陣時細個仲係好多啲壞人嗰啲咁嘅，唔想我哋變壞咯。咁啊，所以好多限制我哋咯咁樣嚇。咁又諗起就話不如睇下我阿爸以前嘅生活係點啦。就發覺原來我阿爸嘅生活圈咧就係圍繞呢度咯。原來呢間開記洋服咧，我阿爸有件西裝咧係喺呢度做嘅。咁可能我阿爸就喺呢度做完嘢啊，咁放工就喺呢度做件西裝啊，可能去下飲啊，都要有件飲衫噶嘛，嗰個年代係啦，係。咁喺呢一度加啲嘢又得，減啲嘢又得。我想畫件西裝咯，我啲勞作係，我諗我擠喺我呢度啦，咁樣啦，係啦，就係咁咯。嗱，呢件就係藍色西裝啦，即係我會記得嘅，即係我阿爸有件西裝，原來就係即係佢冇乜西裝啦，嗰件西裝就喺呢度做嘅咁咯。之前我阿爸走咗啦，而家咁就即係睇翻嗰個佢即係想睇翻佢以前嘅生活係點。咁有一次我阿爸仲喺度嘅時候，都會撞到佢，即係佢又食 lunch，我又食 lunch啦。咁就見到佢一齊食嘢咯。咁我阿爸好開心咁樣就走埋嚟，我 OK 嘅。咁佢就話。即係我好耐冇同我阿爸一齊食過晏咯，因為我公司喺咗入邊嘅時候，我就喺呢度食嘢，食嘢之後就咁啱就撞到我阿爸咁樣一齊食咗個滷水鵝咁咧，係咁所以就亦都發現就係我阿爸中意食滷水咯，係即係一個西裝一個滷水鵝咁啊，即係見到我阿爸一個人喺度食啦。個老闆都嗰陣時我哋細個都認得佢嘅，咁但係早幾年都應該走咗㗎啦，咁就變咗佢仔啊女啊咁咯，即係尤其是當阿爸爸走咗嘅時候，就發覺原來好多嘢可以好快就走咗咁。